讀溫就知道其實佢有啲咩重點啦。但係當俾多隻你去 compare 嘅時候，我哋要好熟習兩隻之間有啲咩似，有啲咩唔似。咁墨魚汁咧係一個大嘅療劑嚟嘅。咁樣一咩咧？頭先我哋所講咧就係嗰種有所保留啦。佢會因為羅馬蒂克嘅愛情受到傷害啦，好想關閉自己啦，安慰較差啦。溫療劑嘅時候，你一諗起隻療劑，你要有嗰個畫面，你要噏得出我啱啱噏嗰啲 point，因為你要同佢哋好熟好 friend。你假設就係有個咁樣嘅劇嘅角色係咁樣嘅，咁你就會好記得。好啦，我哋望下隻墨魚先。墨魚咧8足咁多爪喎，係咪？本身咧墨魚汁嘅人咧喺佢未病之前係一個好活躍、好中意同人哋 social 啦，好中意好有熱情啦，好中意跳舞啦，好中意忙嘅感覺嘅人嚟嘅。即係佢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要得手要一嚟一去，即係好 enjoy 嘅，好 enjoy 生活嘅一個人嚟嘅。係啦，即係當佢有 energy 嘅時候咧，好熱切嘅。咁但係咧，當佢哋點樣會步向個疾病咧？就係當佢哋好似呢個八爪魚咁樣啦，係咪？sorry，墨魚啊，墨魚咧佢就有好多隻手啦，佢同一時間咧做好勞累嘅嘢，即係佢嗰個狀態就係過度嘅工作，無論係工作啊、照顧家庭都好啦，佢咧好勞累。咁咧，當呢一樣嘢咧 overdrive 咗，即係好勞力完之後咧，就開始出現咗呢個好疲憊嘅狀態。見唔見到啊？嗱，我諗媽媽係一個好有感受呢一方面啊。咁咧，當佢去用盡咗呢一個狀態，去到另一極嘅時候，嗱，佢本來好活躍噶嘛，去到呢一個咧就係，唔得，我而家係要熄機。熄機嘅意思就係，我哋直情係我嘅精神、情緒、肉體，我都要熄機。而家熄機嘅意思係咧，你會見到佢喺情感上面咧，佢本來係一個可以好溫柔啦，好有情感，好有熱情，好活躍啦，好中意跳舞嘅媽媽啦。佢突然之間咧，好似熄咗機咁。佢對於佢啲仔女啊，佢都會 say no 嘅。你唔好過嚟，你唔好搞我，你唔好煩我。佢哋都唔想，佢連佢另一半都唔想同佢講嘢。佢哋傾向係啲咩咧？佢未必係，佢都會尖酸刻薄嘅，佢都會挑剔嘅，即係好 typical。大家更年期有時就係睇唔慣啦，就見親都睇唔慣啦。佢會有一個狀態就係佢唔講嘢，佢唔係淨係惡唔惡、鬧唔鬧人咁簡單，佢直情係唔受溝通啊。OK， 佢係想要獨處，好想自己一個人，佢唔想你煩我。我就算我最愛嘅仔女啊，佢都唔 care 佢哋點啊。即係嗱，你咪就係大家都好多時問我，哎呀，我阿媽咧好擔心我屋企人啊，成日咧瞓唔着啊，有邊個咧又好記掛佢啊，夜晚佢唔翻屋企，佢就繼續掛住佢。即係阿媽係咁噶嘛。但係咧，墨魚汁嘅阿媽咧係直情，佢都唔 care。你最好你有你，我有我咯。咁就係因為咧，其實咧佢呢個能量關掉，佢連個情感都關掉啊。即係佢好想去 charge 翻自己。但係佢會行咗去一個熄機嘅狀態，咁所以咧都唔正常啦。呢個係一個唔正常嘅狀態啦。咁但係咧就變成咧一個好冷漠嘅媽媽，咁所以咧同成個家庭嘅關係都會差咗。佢嗰種咧熄機嘅狀態啦，再加上咧佢會好變得好，連佢愛嘅人都會做呢啲咁樣嘅行為啊。佢肉體係點啊？咁肉體咧就係因為你熄機嘛，點解佢會有個下墜嘅感覺啦？因為咧佢個頭咧就喺呢度啦，係咪？咁咧其實咧佢咧係要有一個力咧係向呢度推咧，佢先可以飆前嘅，有個後助力跟住飆前嘅。咁所以咧佢咧當呢一個頭咧好重嘅時候咧，就變咗咧佢嗰個下墜感。你見到呢個圖畫呢個人，佢有種下墜感啊。最 typical 嘅一啲唔舒服就係覺得個子宮好下墜，甚至係覺得個膀胱好墜住。咁我哋有啲病人。真係嘅，成日都會出現咗呢個好墜嘅感覺，好重咯，要夾住咯，要翹腳，大家知啦，因為佢嗰種墜住咁，好似就係想跌出嚟咁，咁佢就會翹埋對腳啦，令到呢個感覺減輕嘅，係啦，咁佢亦都會有便秘嘅感覺啦。佢哋喺個嘴嗰度咧，佢哋喺個嘴嗰度圍住咧，
呢個嘴嘅圍住，都會有一種黃黃紫紫啡啡咁樣嘅一個控喺度啊，即係個面色上面，即係好似呢一個墨魚，我覺得咁啊，所以咧佢哋咧亦都會係啲循環系統，譬如佢哋會個人係可能會變得循環好會，因為循環差咧，佢咪有啲潮熱嘅感覺啦，或者佢覺得充血嘅感覺啦，可能個頭係一啲充血嘅唔舒服，可能個肚係脹住好充血嘅感覺。係啦，跟住個子宮又向下墜住咁樣，你見到佢個 circulation 全部都好差。總之就係一啲更年期嘅症狀，我哋都可以同佢會有一個好明顯嘅親和力。而咧佢個胃咧好似好空虛咁樣，即係成日都好似冇嘢擺咗入去咁樣啦，或者佢會缺乏能量，佢會覺得個人好虛啊，係啊，但係又好嘈喎，又唔想食嘢喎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逢係有經歷住呢一個情感，亦都有肉體嘅呢啲情況咧。呢個墨魚汁啦，你見到佢咧本身係好開心嘅，跟住咧佢睇到嘢好多唔順眼啦，或者係啲尖酸刻薄啦，係啦，咁咧佢係一個好攰嘅狀態，離不開真係好攰嘅。咁咧而咧，如果佢已經係咁差嘅話咧，但係咧佢咧反而咧，即係呢個好攰嘅狀態，反而咧佢係咁劇烈咁樣運動咧，佢又會好啲嘅喎，係咪好變態？即係咧，佢其實係一個兩極喺度遊走，即係其實咧，佢好想好似以前咁樣嘅，但係咧，當佢咁攰嘅時候咧，佢咧就完全 block 晒。但係咧，當佢咁攰，又走去跳下舞、跑步、出去汗咧，佢又會舒緩啲嘅。咁呢啲都係一啲好特別嘅嘢嚟嘅。但係佢個人咧係好唔想同人哋講嘢，好唔想喐嘅。其實佢因為太攰啦。